我啱先買咗嗰隻嘢啊，我因為我生咗3個小朋友，我睇下有冇幫助先，多謝你啊。有啊，有啊，真係好用嘅。你買邊隻啊？你買嗰個雪蓮貼啊，定係買嗰個嗰個少女丹啊？貼嗰隻。我話俾你知，唔好用嘅，我唔姓黎，因為我自己而家我都用咗。我喺呢度幫。算啦，我費事掹出嚟啊！啲人話我噶啦。嗰個少女丹我都用咗，好好用噶，剩翻13份咋，嗰個雪蓮貼啊！嚟。阿梁仔，你幫我聯繫下呢個夕陽西下，你做咩嚟講下？我今日連上嚟咧，係有件事想問你啊！我之前都想連噶啦，但係咧，又有啲擔心，即係話，但係咧都係而家解決唔到咯，即係，我就想睇下你啲評論員同埋你有咩意見俾我咯。咁我咧就評論員啊？你呢度你講，有好多犀利嘅評論員嘅咩？有，只要你講得出嚟嘅，乜嘢都有，特別嗰個平常心啊，嗰個耳鈴啊嗰啲，你隨便叫上嚟。係啊，我就見你呢度有好多評論員，我就想聽下佢哋有咩意見咯。咁我咧係咁嘅情況嘅，我就2婚嘅。咁我之前咧有一個前夫咧，佢就係5年前咧嗰個癌過咗身咯。當時先30歲咋，咁後嚟咧我就一直都冇揾。咁我一個女嘅帶住3個小朋友，2個仔1個女。咁咧真係當時啲日子啊，真係好難捱啊！小燕姐姐，你知唔知啊？即係當時嗰個感受啊，真係好彷徨咯。咁老公冇咗，然後咧咁我就喺出面又租屋住咯，然後自己打份工，咁又要養掂3個小朋友所以當時啲日子真係唔係人咁過。咁咧3年前咧，我就人哋介紹我咧就識咗而家嘅老公。你講。咁佢就係冇結過婚嘅，但係咧佢隻腳咧就有啲小問題。明白。腳有啲小問題咯，係咯。咁個樣睇起身有啲怪嘅，即係隻眼啊有啲突突地咁咯。即係身高咧就係1.6米咁上下咯，即係我唔知點形容，真係有啲似武大郎咁嘅感覺咯。我唔知道你哋想唔想象得到。咁當時咧佢有一間小型修車廠嘅。咁當時咧，咁你知啦，我帶住3個小朋友，咁我啲經濟收入又差，咁我見佢咧有間修車廠，咁佢屋企條件都還可以，人樣衰啲都唔緊要啊！我覺得佢對我3個小朋友，佢話會好好對佢哋噶嘛。咁我就唔想你咁嫌棄嘅，咁你點解要嫁？我當時真係好彷徨啊！真係覺得唔知以後嘅3個小朋友都唔知食唔食得飽飯都唔知道，所以我就佢話承諾對3個小朋友會好嘅，咁我先同意同佢一齊㗎咋。咁但係咧，我嫁過去之後，我就發現有啲嘢真係唔係可以勉強得到嘅，即係佢個樣同埋佢即係隻腳跛呢個情況搞到我每一次都同佢做房事嘅時候咧，我真係。我唔知點形容，真係好想嘔啊！有啲反胃咁嘅感覺咯。多謝火炭朝偉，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你想嘔，你對住佢會嘔。係啊，真係。你係好抗拒同佢行埋。係啊，我身體本能就話俾我知，真係唔係好想同佢咯。但係咧，但你為咗3個細路哥，你夾硬咧俾啲銀紙咧擲住隻眼，然之後咧就喺度係啊，咁佢對我3個小朋友係唔錯噶嘛，咁佢每個月收入都唔差，都會俾晒我。咁但係我身體本能話俾我知，佢每個月都有3-4萬噶。係啊，而且佢都會至少都會俾1半以上俾我噶。咁我覺得佢對我真係有幾好嘅。咁而且最重要係佢對3個小朋友都好好。但係我自己個心裏面咧，始終都係覺得同佢係有啲距離，因為我本身咧比較有啲外貌控嘅，你知唔知啊，小賢姐姐？咁當時但係我係冇辦法，我覺得佢條件還可以，咁我自己又帶住3個僆仔，係咪先？咁我當時真係覺得自己好似冇咩得揀咁咯，咁我就咁你揀咗佢，你而家後悔係咪？係啊，我而家有啲你而家後悔，我想問下你自己有冇屋，有冇車，有冇樓，有冇固定收入？我自己打份閒工嘅，咁屋嘅話咧就住喺佢度咯。我自己係冇屋噶。咁你同佢之間有冇小朋友？我同佢唔知點解咧，我哋3年都陀唔到啊。咁佢就話咧冇所謂咯。我唔知點解，因為可能又係我自己心裏面有啲抗拒嘅原因咯。就係呢3年都陀唔到，佢就話冇所謂啦。佢就話當正我個3個咧係佢嘅，咁就得噶啦。咁你仲想求啲乜嘢啊？
人生在世，人到中年，你死咗老公，你揾咗一個，係咪先啊？佢冇得生嘅，佢全心全意照顧你3個細佬哥，你諗乜嘢啊？嚇！哎呀，小圓姐姐，但係有啲嘢咧，你知唔知啊？咁人呢一世，我依家先30幾歲啫喎，我仲好後生啊！我覺得我仲可以追求我自己想要嘅生活咯。咁你追求嘅咩生活啊？你話俾我知。你追求呢啲咧啊？呢啲咁樣嘅生活啦，就係追求嗰啲咧，嗰啲生活啊！我兩樣都想要咯，我會唔會好貪心啊？但係我唔會，覺得因為個個女人都希望。係啊，我覺得我就係為咗3個小朋友，我覺得我自己犧牲咗太多啦，係咪先啊？咁我舊年咧，我就參加咗同學聚會嗰時候咧，我就見翻我以前高中嘅時候讀書行得好近嘅嗰個同學。其實嗰個男同學咧，我當時對佢都有啲好感噶啦。但係咧，因為咧當時學業咧又比較忙啊嘛，咁咧就諗住，哎呀，又因為佢成績又好好嘅，我又唔想影響佢咯。你咩畢業啊？大家都冇講。我係高學歷嘅，我係算係大專啦，大專畢業啦。都唔係好高啫。咁佢就考到一個好好嘅大學，我自己咧就一般般啦，所以我當時咧都諗住唔想影響佢咯，所以咧，但係咧今次見翻之後咧，即係同佢又有嗰種，即係有冇屌過？有啊，因為咧點講好咧？當時我哋聚會嗰陣時咧，佢又經常同我講啊嘛，話佢而家都過得唔幸福啊，話同佢而家嘅老婆咧喺度鬧緊分開。而且咧，佢同我講起都呻咯。佢話：佢老婆好強勢啊！佢話佢有冇小朋友啊？佢哋未有小朋友。嚇？佢哋未有小朋友，佢哋結咗婚唔係好耐啫。應該係我都唔知點解，反正佢話佢1年啦，佢而家都仲未有小朋友。咁你講啊？咁佢就佢話佢喺出面工作咧，唔體諒佢咯，又話話佢即係唔知道佢辛苦咯，又嫌佢工資低咯。工資有幾高啊？佢工資咧就係1萬咁上下咯。咁我覺得1萬都還算可以啦，係咪先？而且佢生得好靚仔嘅喎。咁後尾我哋咧之後咧，我哋就留低咗嗰個聯繫方式咯，聯繫方式。咁後尾我哋都經常都有聯絡。咁後尾咧，我哋就情不自禁咁就咩咯。咁你覺得咧，一個又靚仔又高學歷嘅人，你帶住3個細佬哥，你點樣去乜嘢啊？你點樣？你嫁咗過去，你覺得佢人哋嘅家庭同唔同意啊？唉，我而家唔知道點樣，即係唔知道點樣處理。我覺得佢哋可能會唔同意，但係我男朋友佢都好中意我㗎。你男朋友中意佢憑乜嘢中意你啊？哪怕佢35、6歲咧，一個本科學歷嘅男人，佢收入有1萬蚊，你帶住3個細佬哥，你覺得佢會唔會中意你啊？老實講，就算佢中意你，佢屋企人呢，我哋呢度係中國，唔係外國喎，你都知道啊。咁但係佢而家就係同我講話，佢好中意我啊嘛，而且我而家咧就係同佢，我覺得同佢呢啲生活咧又好和諧咯。佢就話佢會娶我噶嘛，佢會娶你係咪？係啊，佢話佢打算點樣啊？咁我而家就係唔知點算好咯。我即係我同你哋講啊，我而家咧即係前嗰排咧我啲即係月經咧好準噶嘛，但係咧呢個月就遲咗10日，咁我就叉出咗咧，我而家仲有咗，我知道咧呢個小朋友咧就唔係我老公嘅，就係我男朋友嘅。係啊，我將呢件事咧話咗俾佢知，咁我男朋友都好開心啊，小圓姐姐啊，佢仲話叫我去抽血，佢話睇下係男都女嘅，佢話反正佢而家都冇，佢又好想同佢老婆要分開，咁咧佢就要同我一齊咁樣咯，話想同我結婚咯。咁我而家就係有啲糾結，唔知道點樣算咯，就想你哋俾啲意見我咯。我建議你咧就老老實實咧同而家個老公喺埋一齊啦。但係我真係有啲啃唔落咁樣嘅感覺。唔係話啃唔啃得落啊？呢個男人佢1萬蚊一個月，人哋又係就算係2分都好，人哋係正常嘅男人，人哋憑乜嘢幫你養3個細佬哥啊？我問你，你會唔會養啊？呢個姐姐仔，呢個姐哦。等我講咗，我落去先好唔好？你講。我話男人好識計數，
佢想佔有你，所以佢想叫你同你個老公離婚。但係咧，一個男人揾1萬蚊個月養4個細蚊仔，邊度有得掂？佢行唔通㗎，佢應該係一個好幼稚嘅男仔嚟㗎。唯有咧，佢應該唔會同個老婆離婚嘅。佢想你生出嚟，佢養個小朋友，因為佢同個老婆冇小朋友，都有可能。娶你。男人好識計數，好撚精㗎，唔好咁傻啦。好啦，到你講啦，輝哥。嗱，呢個姐姐仔，你而家同個老公幾多年啊？3年咯，佢咪話佢死咗個老公噶啦，死咗第一個老公啊！我一直都聽小遠，我聽故事。如果聽得一九點同人分析呢，你話你咁樣做嘢得嘅咩啊？姐姐，你有難嗰陣時，人哋當你3個細路仔咁仔咁，你咁做人都得嘅咩？係咪咁講啊？人哋同你養仔喎，冇幾多人做得到噶嘛，大佬你仲冇同人生噶喎，明唔明啊？1萬蚊一個月養4個喎，點養啊？我自己一個人1萬蚊啊，一個月都唔夠使添啊，仲有4個細蚊仔。阿靚女啊，佢唔係㗎，佢話佢而家嗰個收入3-4萬㗎。唔係，佢講佢個男人，即係佢個。我話俾你知啊，有幾多男有幾多有幾多嗰啲乜嘢人啊？有幾多嗰啲？嗱，而家靚女啊，嗱，佢個意思，頭先你講句説話呢，即係等於借雞生蛋，係佢咁嘅意思啦，你明唔明啦？即係等於可能。係佢老公3-4萬收入，佢個男朋友就1萬蚊收入。你喺邊度揾啊？將你放喺手掌心嘅。即係而家幾多女人？即係嗱，你聽佢講啊，佢話佢係咪仔嘅女，就證明知道佢係咩回事啦，明唔明啦？你而家你咁好嘅家庭走去搞埋晒啲咁嘅嘢，你做人有冇良心㗎？人哋同你養幾個細路仔，你啲咁嘅音真係唔係假㗎，真係。我想問一下，你個老公每個月俾幾多錢你直播間嘅人連翻上嚟啊？呢個姐姐，我想問你啊。太鳩離譜嘅啫。喂？太鳩離譜嘅啫。喂？喂，喺度。阿姐姐仔啊，聽到。阿姐姐仔，我同你講啊，嗱兩個表方面分析一，你自己死咗老公係嘛，情有可原，即係人哋既然間中意人。你揾個依靠係情有可原嘅。我同你講啊，你咁樣做人，你覺得自己有冇良心嗰啲？你實在你話想你解決問題，係咪咁講啊？嗱，你而家我俾建議你明唔明啊？你等於人哋同你享幾年啊，大佬？你明唔明啊？攞咁多錢出嚟同你養，你話幾錢先養得頭家？你講啊，你享你4個人冇？講多一點我就落去啦。嗱，首先咧，點講咧？而家你呢個年紀，幾個小朋友就唔好講愛唔愛情啦，講經濟啦。你個老公生得醜樣，你咪幫佢執下個樣咯。你嫌佢食唔落咪熄燈咯，係咪先？食得鹹魚抵得渴。你嗰個同學咪叫阿慶啊？係咪姓西㗎？其實講乜柒嘢啊？你求救人哋嗰陣時，人哋你係心甘命抵去，係嘛？而家見你見嘅啦，係嘛？有啲錢啦，錄多少錢啦，係嘛？咁講啊，又想掹啦，係嘛？你嘅意思係咪咁啊，姐姐仔？而家個社會咩經濟啊，咩消費1萬蚊養4個細蚊仔點養啊？真係，喺我邊啊，冇腦啊！你鬧到人跳咗落去，你就撇啊！你咁唔責任嘅你嘅人，唔得閒。阿姐姐你喺邊度啊？姐姐你喺邊度？如果你講嘅你喺度嘅，我建議你三思而後行啊！呢個姐姐應該係佢冇信號，但係佢不斷咁樣連過上嚟緊。喂，聽唔聽到小燕姐姐？聽到你講嘢。阿姐姐啊，我同你講啊，而家呢個社會啊，有好多人啊，有好多啲女人啊，家庭條件唔好啊，佢走出去揾隻肥屍大隻嘅嗰啲死人豬公啊，壓到佢扁晒嘅，人哋俾幾千蚊佢照係嘅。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大把女人係咪先啊？經濟困難，有呢啲人你俾幾萬蚊喎，我綁住我自己嘅眼啊，我夾硬啊，我塗啲嗰個少女丹落去啊，我都搞咗啦，你都話唔吉嘅你都。但係我而家我男朋友，你哋話咧怕我真係我即係，但係我老公依家雖然話係咩咯嗬，但係咧我真係同佢一齊，我覺得我過唔落去咁樣啊！其實咧，我哋呢個世界上咧，除咗咧呢味嘢咧，我哋仲有好多嘅使命嘅。譬如話養育我哋嘅兒女啦，咁你有3個兒女係咪先啊？過多幾年佢啲大個咯，如果佢跟咗你過去，你養得起咩？你養得起咩？你工資高唔高啊？如果佢唔養你，齋養你肚嗰個，你點算？但係我持唔同嘅態度啊，阿小袁。點啊？你話啦。我真係建議佢走噶，你真係害死你老公嘅。你諗下你諗下你對佢咁討厭，咁即係話見到佢即係話同佢同房嘅時候，你想嘔，
你叫係啊你點樣同呢個男人即係話過以後嗰幾廿年咧？你可以想象佢係金佢又唔同城武噶嘛？問題佢唔想同人哋生仔啊，小圓咁你係咪害死人啦？講真嘅又係嘅。人哋幫你養住你幫你養住，即係話幫你養住3個煤氣瓶，咁嘅人你都做得出嘅。冇做，其實有個問題啊，有個問題你諗下，依家你呢個男朋友，即係話有咗10幾日，即係話你話啱啱驗咗有10幾日，然之後就嗌你睇下驗下係咪仔，佢為咩啫？佢就想你同佢生個仔。我覺得都係啊，倒數第1米同埋第2米講下嘢。梗係啦，頭先一聽就知啦。跟住你而家你個姐姐，我同你講啊，其實我同你講，你有一個問題，咩問題呢？其實你而家3個細路仔，其實你就根本就唔想同佢生仔。你諗一諗，一個咁靚仔嘅，然之後家庭條件一般嘅，佢個收入係1萬蚊左右嘅。1萬蚊佢唔會同你養嘅，養唔到佢個家庭佢會唔會幫你養三個煤氣瓶啊？我同你講，你嫁咗過去咧，嗰頭家會充滿計算嘅。我同你講，你唔好講我知，你嗰3個煤氣瓶就放喺你依家個老公嗰度喎，你然之後死嫁過去喎。如果係你死火啊，你都有病嘅。如果係咁樣，係啊，你跟住阿慶生活根本冇保障嘅，不如你跟大郎啊。但係你咁樣跟阿大郎，你又害死阿大郎嘅喎。唔係害唔害死嘅問題啊，關鍵我同佢，我自己覺得你唔死開心所以你要真心對阿大郎，你唔好試圖去毒瓜大郎或者謀咗阿大郎，然之後走去同阿慶一齊。你知唔知啊？今年姐姐仔，你頭先講句説話嗱，我而家個質問你，你去人哋肯接納你嗰個時候，你嗰陣時你係點樣嘅？個態度係點嘅？係咯。而家行去過咗好日子幾日啦，係咪咁講啊？成隻狗咁咯，輝哥。嚇？而唔係啊，係白眼狼啊！我梗係知啦，我一直都知。倒數第1米嘅邊個嚟㗎？阿姐姐，我同你講啊，其實我同你講，啊，小圓姐姐，係你又講下阿姨。喂，啊，你講啊！等佢哋講啊。你講下先啦，你都講埋出嚟啦，嚟啦！講冇問題㗎。我本身有嘢同你講嘅，唔係想講佢哋參與佢哋嘅事啊。哦，咁就等下你先好唔好？等先，嗱，姐姐，我同你講。我回翻啱先個哥哥仔先，嗰時咧，其實你同男人，喂，阿姐姐仔，我同你講，嗱，其實你同男人嚟講，咪叫做過河，即係叫做過河掹板，即係嗰個過河拆橋嗰種人，一模一樣，即係代表住我哋做生意都係咁樣。係啊，過河抽板啊，過橋抽板啊，好似輝哥咁樣啊！我好想知道佢點樣。我有冇嗰啲人啊？輝哥，我想知道佢咁嘅人，你真係咁啊！阿輝哥一捉完魚咧，佢就抽好條橋板，佢走佬噶啦，俾完錢就。嗱，我講但係緊佢啊，我而家個男朋友佢係係金蓮姐姐，我想問下仔小欣，做咩今年上雙阿蓮姐又死咗出去啦。又死咗出去啦？係啊。使乜同阿金蓮講啊？本來佢就今年佢話上嚟小欣到直播間揾人俾啲意見，佢係上嚟聽意見㗎嘛。我覺得佢只不過係想睇冇人支持佢啫。本來佢就今年點改得到佢唔做今年啫？聽唔聽得到啊，姐姐？你出下聲啊！我呢順佢出咗去啊，暫時離開啊。出咗去嘅，有咁衰嘅鬧到人哋走咗，翻嚟啦。聽到啊，我喺度啊。阿姐姐金蓮姐姐啊，你上嚟話揾我哋俾啲意見，你其實你都係潘金蓮，點俾意見你都冇用㗎，你都係咁嘅成性。你不如咁樣啦，阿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啊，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嘅啫。你咧，你走上嚟咧，你想我以你嘅角度俾你意見啦，定係中肯嘅角度咧？中肯嘅角度咯，因為我而家咧，我唔知道要唔要呢個小朋友啊。中肯嘅角度咧，嗱，如果以客觀嘅角度咧，人哋咧就叫你咧拜拜，唔好禍害人哋嘅。但係如果我企喺你嘅角度，中肯嘅角度，我建議你同呢個男人咧相好到白頭，因為你唔會諗啊，小遠，佢睇到人哋想反胃啊，咁你就盡量食多啲胃藥。你一定要想像一下，佢就係一隻金城武。嗱，大家係女人喺度講啦，我同佢一齊係真係冇水嘅喎。咁少女丹，少女丹，好和諧嘅。姐姐，少女丹啊！過落去咧，咁大家都係女人係咪先？你哋都理解到㗎係咪先啊？唔係。咁姐姐啊，咁我想講呢樣嘢，我理解你，但係點解你老公都唔嫌棄你乾爭爭，你自己嫌棄自己乾爭爭啊？係啊，唔係佢自己唔能夠發出呢啲水出嚟啊！你明唔明啊？你同阿大佬唔發到嗰啲 ROO 嘅，你可以自己揾阿小英嘅長期使用品噶嘛，金手指啊嘛。人哋都可以震啦，人哋今朝先覆俾我咋，我睇下佢講乜嘢先啊。
係姐姐你真係好適合買啊！㗎，唔關我事，係佢唔係先乾㗎。你真係好適合喺小圓呢度買嗰隻雪蓮貼，真係好適合你。我點解啱先買咗啦，哎呀，你先好細嘛幫我分析問題先啦。嗱，人哋講咗俾人。人我知啊，小婉姐姐你介紹個電動牙刷非常之好啊，我使唔使折埋俾你啊？人哋嗱，俾你睇睇啊嗱，姐姐企喺我哋嘅立場嘅話咧，其實我真係唔建議你，因為即係同依家嘅老公，亦都唔適合同依家個男朋友，所謂嘅男朋友嚇。點解啊？我而家個男朋友佢好想叫我同佢好想你，但係你有冇諗過佢會真係會佢成家人會唔會接受你3個煤氣瓶？唔會嘅，你有冇諗過唔會嘅，姐呢樣嘢姐唔會嘅。當你後期嘅時候咧，你就俾錢買難受啦。因為我哋都30幾歲啦，我哋勒癮嘅，我哋用好多東西去勒噶嘛。嗱，企喺你嘅立場嘅話咧，其實我係建議你守住依家嘅老公，即係話好好對呢個老公好。係啊，有乜所謂啫？用心啦，用心去對人哋啦。你熄咗燈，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姐姐。咁我可以自己出去揾工㗎，自己就出去養咯。你有本事係咁，你有本事出去養咯。咁你就唔使翻我啦，你攞第啲同佢喺埋一齊啦。哎呀，豆你使乜咁氹氣啫？人哋要死唔通攔住你，要人哋冇死咩？真係咁我咪嗌佢辛苦又唔係你辛苦。但係我而家就係糾結嘅係唔知點同咁好糾結嘅做你啲咁嘅女人，做你想做嘅事，哪怕你幾咁姐靚都姐，依家你上嚟，我俾個鐘我哋做你想做嘅事，隨心而遊，冇諗咁多。以後嘅三隻煤氣瓶點過就點過啦。你有本事養到佢，你強嚟托柒咩？真係。哎呀，咁而家我就係考慮到又要帶住幾個小朋友。你睇下你其實就係一個好明顯嘅白眼狼，同埋一個過橋抽板打完齋唔要和尚嗰啲人嚟嘅。冇錯。姐姐，頭先我同佢講啦，阿姐姐我同你講啊，你以為個男人都接納得到你幾個有煤氣瓶嘅咩？其實借用一句，姐姐，其實你花咗幾蚊雞上嚟咧，我哋啲人咧係好心嘅啫，但係希望今日唔好着雷劈啊！借用佢哋嗰啲香港客嗰一句説話，你真係一個撲撲嚟嘅。冇講呢個。咁我而家咁即係點啊？你哋俾啲意見都唔係話好啲嘢喎。你聽唔聽啊？姐姐仔，我同你講，你咁做人但係好中肯嘅，無論你去到任何一個直播間講得呢啲嘢，絕對係為你好嘅，姐姐。係真係為你好嘅，忠言逆耳啊！忠言但係逆耳啊！你自己諗清楚，姐姐，因為2點鐘啦，我要放你落去，因為講極你唔聽嘅話，浪費我時間。咁我自己考慮啦，咁啊。我話俾你知，你累咗3個細路哥，你自己，我睇你啲態度，你唔會嘅。小圓好快啲揾食啦，唔好理佢啦。真係嘅，買呢個雪蓮貼啦，真係治下真係嘅。姐姐仔，你可唔可以等我1分鐘啊，姐姐仔？